結合咗傳統戲班文化以及本土靈異傳說，既驚且喜，係新浪潮嘅重要代表作。經過咗 4K 數碼修復之後，聲畫質素大大提升，尤其是係夜景同埋啲鬼魂嘅場面，重返當年光彩。喺呢度，我哋要特別多謝高韻有限公司慷慨授權資料本進行修復，令到觀眾可以以更加好嘅質素重新欣賞呢一部經典佳作。今晚我哋好榮幸能夠邀請到電影嘅創作團隊，包括許鞍華導演、執行演員。所以多謝你哋，亦都好多謝四位。咁咧，其實喺2024年咧，我哋開始呢個修復嘅項目。但係呢個項目咧，我係感受到有份愛喺度。因為同你哋四個傾偈咧，我係覺得似乎撞到正，有好多好美好嘅回憶喺你哋度。我會由導演開始講咯，可以同我哋分享翻究竟呢個咁美好嘅回憶到而家你係點樣去咁佢嘅意義喺邊？其實好多時當時好唔開心之後，都已經會變翻好好嘅回憶㗎啦。我哋當時好開心即係幾乎冇試過唔開心嘅時間。所以我自己覺得咧係難能可貴嘅，因為我哋仲有就係唔知唔覺咧，就大家做咗幾廿年朋友，一路都冇斷過。主要都係得你嘅天然啦，成日喺度大力即係走去即係出嚟約我哋啊，統籌㗎我哋。即係大家睇住大家老去，咁即係其實呢件事，我覺得係同拍呢套戲一樣咁 valuable 嘅嘢嚟嘅。其實今日咧，我就真係你一路即係覺得總之又好開心啦，就唔係拍緊交集咯。同埋呢套戲係令我哋認識咧，係46年之前嘅。46年啦，好多都未出世。我個感覺就係46年前嘅我係靚妹一個，有幸可以參與呢個團隊去拍咗8個月嘅戲咧，我簡直覺得係夢想成真。亦都開啟咗我對電影更加嘅鍾愛，即係嘢都未做完就合同都即係 terminate 咗返加拿大繼續讀電影，都係因為創作者。多謝。我都係非常之開心，因為能夠喺當時，我哋好多個女人㗎嗬，個個都除咗佢啦，早期我哋全部你都當咗我係女仔，係未叫你梳邊人？係啊，咁我哋好開心咯。我諗唔到咧，就係由呢套戲開始咧，我哋一路走到而家40幾年。剛才見翻咧，好似都唔係講嘢隔世，因為我哋咧經常都仲有聚會。為咗呢套戲一講起，我哋就好雀躍。特別而家咧係用咗4K 再復修咗佢，再睇翻一樣係咁精彩嘅。我永遠都唔會忘記，當許鞍華導演揾我做副導演，撞到正呢部戲嘅副導演嘅時候，我第一時間知道咗係芳芳主演嘅時候咧，我開心到不得了，因為我細個就好中意睇戲。我屋企隔離咧就係戲院嚟嘅，所以我睇好多蕭芳芳同陳寶珠嘅電影啊，《彩色青春》啊，《紫色風雨夜》啊等等。咁我喺現場除咗做副導演應該做嘅嘢嘅時候咧，以外咧，我直情係一個小影迷咁企喺鏡頭後邊睇住我嘅偶像芳芳姐表演嘅，所以呢個一陣坐下低睇，我呢啲回憶一定會翻晒嚟嘅，所以係一個好美好嘅回憶啦。咁不如又問下啲技術啲嘅問題啦。因為一部電影咧，其實係用咗一個喜劇嘅手法去包裝個驚慄片啊。咁你哋點樣去拿捏呢個
之間咧，又點樣令人又要驚又要笑喎，好難做喎，不如又講一講咯。阿關你講先啦。我唔覺得係個鬼片嚟嘅，即係我做副導演嘅時候，我喺現場好多時候都係笑住嚟做副導演嘅，因為喺處理上邊，無論芳芳嘅表演，劉克宣宣叔嘅表演，鐘鎮濤嘅表演等等，我覺得充滿喜感嘅，即係我覺得係好輕鬆地對待一個即係話係驚慄片嘅題材啦。我其實當時拍嗰隻啲都唔覺得驚咯，我又冇擔心佢唔驚咯，因為我覺得好大位咯，就算唔驚都啲女人全都真係唔見咗嗰啲咧，咁下尾咧係好似金樂來講俾我聽嘅，話嗰隻鬼咧喺個碼頭度突然間唔見咗佢，直成心中發毛啊！咁我先知道，哎呀原來驚嘅喎，因為我就唔驚嘅。我更加唔驚。我又唔可以劇鬥，總之我唔驚咁，你一間睇就知。我都唔驚，但係咧睇劇本嗰陣時我驚，因為我夜晚睇嘅時間咧，差唔多幾我係10點半，咁就初睇下唔對路，因為我一路睇劇本就一路有畫面咁出嚟嘅，即係習慣咗咁樣出嚟，咁即刻閂埋個門。個被冚入邊，咁嚟到去睇完咗佢。但係拍嗰陣時咧就係唔驚，就係、因為我哋好似好開心咁去玩呢套戲啊，係咪？我覺得係。咁就直至到咧係後期睇夜晚黑嗰啲場午夜場加咗音樂先至驚。咁係咁，加音樂就驚啦嚇。場做副導演見到阿天娜扮隻鬼出嚟，哇！隻鬼咁靚嘅，sorry 劇透咗。好多謝幾位嘉賓精彩嘅分享啦。咁其實我知道今日咧仲有一位幕後嘅隊員咧都嚟咗現場嘅，不如我哋都邀請埋佢啦。咁就係撞到正嘅化妝盧瑞蓮蓮姐。化妝都好緊要。OK，係咯。化妝吧。呢套戲咧，我哋拍撞到正咧，就喺長洲拍嘅，好開心。阿 Ann 導演啊，阿天蘭啊，嗰個阿關副導演啊，我哋喺長洲拍得好開心嘅，所以就即係而家回憶下咧，即係好少有㗎啦。所以特別開心，多謝。好。呢個係一個公司嚟嘅，佢係拍咗超過幾多套戲啊？幾多80、90套戲啊？佢係好記得呢一套，特別記得呢一套撞到正。好啊，我哋仲有特別嘅嘉賓要出場啦。見到我哋嘅指示咧都好清晰啦，就係我哋保持安靜先，跟住我哋不如舉起電話。着咗你個電筒先，我哋用一個特別嘅方式去歡迎我哋嘅特別嘉賓。燈光海係啦，我哋慢慢見到啦，係啦。咁我哋一間咧就用呢個燈光海去代替掌聲，一齊歡迎我哋今晚嘅特別嘉賓。我哋嘅撞到正監製兼主演蕭芳芳博士。唔好拍手，因為嗰啲聲浪會令到佢翻屋企係暈2個禮拜嘅。大家用你嘅燈光，用你嘅愛心，唔好拍手。多謝。多謝你哋鼓掌。我今日覺得好幸福，好幸福，因為我都講唔出啦，因為46年前我哋拍緊呢一套戲啦，今日有機會喺呢度做首演就多謝楊帆導演啊，因為楊帆導演嘅關係先至有呢個機會，多謝香港電影師協會我好感激，佢哋修復咗呢套戲。我諗呢套戲修復咗
而家之後佢好好睇啊！佢話佢多謝 Ann 導演啊，我哋多謝我哋嘅 Ann 導演，多謝 Tina， 多謝阿蓮姐佢幫我哋化妝嘅嗰套戲，多謝阿瓜，多謝阿瓜，我喺度好似套戲得個獎咁啊，多謝。好，多謝芳芳姐。好啦，咁我唔阻你哋，跟住會有我哋影張合照啊，諗住。有最後一句，我最後我祝大家身體健康，日日都快樂。攞嚟睇戲。多謝芳芳姐，恭喜又影張合照先，再到正嘅團體照。係啦，我哋望一望台下低中間嘅大會攝影師啊，攝影師都可以舉一舉手，等大家見到你。係喺中間嘅位置。係中間嘅攝影師影齊未咧？跟住落嚟就可以去到後排嘅記者喎，都可以望一望後排記者位置。我哋請觀眾咪嘉賓繼續留步啊！我諗我哋而家講要細細聲，但係細聲得嚟都要請一個好重要嘅嘉賓出嚟，就係楊凡導演。我哋繼續燈光可去歡迎就可以啦。我頭先聽到芳芳話多謝呢個多謝嗰個，其實我哋大家就要多謝芳芳啊，因為佢咧又主演又投資啊，整咗一套咁好嘅片。我舊時咧，因為1980年上畫嗰陣時我唔嚟香港，後尾我補睇咗之後，我覺得真係咁特別嘅電影，所以咧我恭喜佢，我多謝佢。同埋咧，我睇到有一個即係最近我睇到8個字啊，去形容芳芳咧，我覺得係最好㗎啦，就係無可取代，影壇宗師。大家記住呢8個字去形容芳芳。多謝導演。佢唔俾我講，我都講過。好，我哋多謝導演嘅金句，跟住落嚟，我哋繼續用燈光海啊！我哋歡迎康樂及文化事務處助理處長歐玉芳 Betty、總經理羅家明 Carrie， 以及資料館嘅同事阿 May 以及 Jody 咧，帶埋我哋少少嘅心意送俾台上嘅嘉賓。係啦，並且留步咧一齊影張大合照先。我哋又可以望一望我哋台下低中間攝影師，係大會攝影，係啦，舉緊手啦。跟住可以望一望後排嘅記者啊。係咪都影齊咧？好，跟住落嚟咧，我哋都同現場觀眾影一張大合照。咁有請咧大會攝影師嚟一嚟台上，咁嘉賓咧可能轉一轉身啊。好，多謝晒咁多位嘉賓，可以先喺呢度後台休息啊。今年咧係資料館成立25週年，咁我哋咧將會推出一連串嘅精彩節目，咁當中嘅焦點咧一定係包括我哋下個月嘅重磅節目《修復貴寶電影馬拉松》，我哋精心挑選咗5部經修復嘅本地以及世界電影經典，喺5月16至17日咧就會喺東九文化中心劇院呈現俾大家。咁當中咧有2部電影咧更加係香港首映，咁當中包括